我介紹呢本書就係我不敢上廁所。上音樂堂嗰時候，上下嗰時候，寶拉覺得好肚痛，哎呀！上體操堂嗰時候，同學做好多動作，但係寶拉做咗一個動作，揞住個肚仔坐喺度啦。玩遊戲小息嗰時候，個個人都玩遊戲，但係寶拉自己一個人坐喺度，唔敢同人哋玩，因為佢個肚仔唔舒服，佢唔敢去學校個廁所喎。佢終於等到放學啦，佢跑去屋企去廁所。跑去廁所嗰時候，媽媽嚇寶拉跑去廁所嗰時候，俾佢嚇親媽媽啦。跟住問佢點解咯喎？佢終於返到屋企去廁所咯喎。媽媽問佢點解咯喎？因為佢想去廁所，但係個廁所太遠，仲有個學校個廁所太遠，仲有太難聞。媽媽講佢習慣就冇事㗎啦。第二日嗰時候，同學都去廁所，但係寶拉唔去廁所，但係都去肚痛喎。老師話你係咪去醫療室啊？寶拉話我想去廁所啊。就邀請同學仔將啲圖畫呢，就剪咗個花花，就貼咗喺個廁所度，就好漂亮，仲有變成五顏六色，就唔似寶拉一樣咁可怕啦。我最鍾意呢本書我最鍾意呢本書，因為寶拉唱緊歌嗰時，佢肚痛，佢變成了好勇敢嘅小朋友。佢想去廁所嗰陣時候，佢有問題會問同學仔，仲有老師。我最鍾意呢本書，謝謝。